有時你見到街個人覺得佢咁樣衰嘅，咁其實佢未必唔靚仔或者唔靚女喎，佢就係冇桃花，冇桃花型睇個樣咧，好似唔係好順眼嘅。咁有桃花就啱啱相反啦，平時覺得佢唔係好靚仔靚女嘅啫，今年都會覺得靚啲嘅。你又話佢整咗容，又話佢打乜打物，其實就唔係，其實就桃花年喺度順眼少少啫。咁呢個紅鸞桃花仲係正桃花喎。如果你單身嘅咧，今年容易發展到一段可以發展落嘅感情，就唔係霧水桃花嚟嘅。即係單身嘅咧，實際利積極少少。如果拍開嗰想結婚咧，紅鸞桃花、紅鸞星動呢啲聽到啦，係咪？紅鸞星動係結婚啊，生仔懷孕，其實機會都比較大嘅。咁紅鸞桃花其實百利而無一害，咁好少話變咗你嘅三角關係唔好咧，閒時霧水桃花。所以紅鸞桃花正面嘅咧比較機會大嘅。咁除咗紅鸞桃花就太陰係女貴人之助，咁上司拍檔下個女人咧，今年都容易有幫助，咁一於先住你咧。咁除咗呢個太陰紅鸞一都仲空空空就陽刃喎，咁陽刃其實就唔係好空嘅啫，陽刃有時忍耐力唔夠，容易發脾氣。咁好彩你又有太陰有個紅鸞，間唔中發下脾氣，人哋都會原諒你嘅。即係嗰啲桃花排第一，咁財運都排第三喎。咁點解紅鸞桃花財運都排第三咧？因為有啲生嘅係財運年，咁你唔係財運年，你係桃花年，咁有桃花大節都事業都有幫助嘅，即係排到第三場都唔錯㗎啦。咁吉星咧就有太陰紅鸞，偏偏得個陽刃冇咗喎。咁如果你再生喺呢個8月8之日分月曆之前，咁今年又加埋桃花年，有任何機會要放膽嘗試。即使你未入大運嗰陣時，流年運都係上進一步嘅。咁如果你知道入咗大運，唔好猶豫啦。可能你留意好多年都想轉，又唔夠膽轉，今年立定決心就可以走去轉啦。咁即使你生喺3月6即係8月8之前，呢幾年運係麻麻地嘅，就因為2025係太歲三合調合，咁即係有貴人輔助。嚟到呢個2026咧，又紅鸞桃花年又有人緣輔助，咁就算轉到咧，可能都跌慢啲，或者守住個手勢都唔會跌得快嘅，都屬於今年係唔錯嘅生肖。咁係太歲三合調合，咁都有貴人輔助。嚟到呢個2026咧，又紅鸞桃花年又有人緣輔助，咁就算轉到咧，可能都跌慢啲，或者守住個手勢。